葉 Sir，葉 Sir，係方唔方便啊？方便，嗱，而家你大家都讓你先喎。多謝。好，嗱，而家開始啦，睇下先。七仔，葵扇七，葵扇七啊，大啦，大。哎呀，梅花七啊，細啊，梅花七啊。嗱，唔好收線住啊！我一次過俾3個機會你。梅花六大啦，都係大。好，階磚八，階磚八，八，大啦，繼續大。哎，好嘢，梅花八，梅花八啊，僅僅大一級。最後一關啊！最後一關啊！繼續大啦，繼續大，祝你好運，大。哎呀，一個機會啊，仲有一個機會。第3 round 啦吓，最後一 round 啦，葉 Sir。煙市啊，紅心煙，紅心煙細，細得一隻牌大過去啫。好啊，傾啊，階磚傾，細，繼續細。好啊，十仔啊，葵扇十，繼續細，繼續細。哎呀，積啊，積啊，爆煲啊！哇，積之後係煙市啊，過到嘅積未必過到嘅煙市啊 ，sorry 啊，今晚過唔到關啊，葉 Sir。阿 Ben 先，阿 Ben 先，阿 Ben 先，阿 Ben，紅心九啊，九仔紅心九。轉頭先玩到，而家行緊返屋企，好。咁你搞掂就通知我哋啦吓。大嘅，哎呀，細啊，阿 Ben 細啊，細啊，跟住大啦，跟住細啦，細啦，大啦。好，第一 round 爆波啊 ！Hello。喂，等你電話，好準備，好準備啊！而家係4仔，梅花四，細啊，細，好爆煲8仔啊！梗係啦，4仔邊有人嗌細噶？4仔已經係好細噶啦嘛！你又玩嘢啊？你又學咗阿添二世啊？你係阿添嘅第2代啊！唉，好啊，下一鋪再嚟啊！好，一陣再 call 你啊！唉，呢個真係阿添第2代掌門人啊！繼阿添仔玩嘢添之後，呢個玩嘢啲啊，呢個玩嘢啲啊！好啦，的嫂嚟啦，阿咩未翻嚟啊？呢鋪的嫂就係8仔啊，葵扇8，你又大。好啊，煙市啊，紅心煙啊，煙市最大，2仔最細，而家紅心煙啊，第2大噶啦呢隻啊，只係有1張牌大過去嘅啫，2隻鬼都未出噶，2隻鬼都未出，好細。鐳啊，梅花鐳，梅花鐳，繼續細。好，4仔，梅花四，梅花四，大。好，傾啊，階磚傾。似乎好順喎，呢鋪牌啊，好正路啊，階磚傾，細，正常就細啦。好，過關，的嫂過關啊，係有5隻啦，夫婦，OK，5個唔同顏色嘅。
當中咧有一隻係特別啲嘅，大家睇唔睇到？分唔分別到啊？有一隻唔同阿媽生嘅 ，OK， 因為我唔同時間去訂嘅，所以咧有一隻唔係同一個阿媽生，你分唔分到啊？分唔分到？你5隻有一隻係零舍不同嘅，的數要邊隻？的數要邊隻？睇唔睇到啊？有邊隻零舍不同啊？分唔到，唔識分。排好啲個次序俾大家睇下。如果咁樣排呢，就會清楚一啲啦。咁樣排會清楚一啲，係咪？咁樣分唔分到呢？有一隻唔同阿媽生嘅吓，呢度係4胞胎吓，有一隻唔同阿媽生嘅，搵唔搵到？有一隻特別唔同嘅，咦？阿拼拼分到啊！拼拼分到啊！阿拼拼分到啊！的數要邊隻？嗱，拼拼分到啦，拼拼嗰隻藍色係大隻啲噶，係啊，塊面大啲噶，塊面大啲噶，其他嗰啲咧，塊面係細啲噶。的數要邊隻？的數要邊隻？唔同阿媽生就係藍色，係大隻啲嘅有一隻啊。唔同阿媽生啦，總之啊 Ben 8仔紅心8，紅心8阿 Ben 細，哎呀又爆煲啊！第一隻大啊！跟住就細啦，跟住就大啦，跟住再大啦，跟住細啦。哎呀，最尾呢關過唔到啊！俾你過晒呢幾關，你都估唔到隻傾，跟住係出隻大煙啊！呢隻傾已經係最大嘅傾嚟噶啦，大家一定會估細噶啦。呢關過唔到啊！呢關好難過啊 Ben。Andy 啦 ，Andy 先啦。Andy 打入嚟啊 ！Andy， 紅心10，大，煙屎最大，二仔最細，大，好爆煲，6仔，哎呀，大嘅，唉，冇計，哎呀，後尾有隻彩色竹卡，後尾有隻彩色啊，唉，你唔好彩啊真係。嗱，你仲有一個機會啊！一陣再打嚟啊！好，拜拜。阿 Ben，準備阿 Ben。好，梅花4阿 Ben，梅花4，梅花4。阿 Ben 梅花4，梅花4，大。哎呀！點解會咁噶 Ben？ 哎呀，4仔撞3仔，喂你3鋪都係第一隻爆煲喎！今晚搞乜鬼啊 Ben 啊？哎呀，你都係過唔到啦！呢一鋪牌，你點都過唔到啦！隻黑鬼喺度啊！哎呀，正話阿 Andy 啊出咗隻彩色，你啊出咗隻黑鬼，唉，咁都冇辦法啦，唉，好啦，阿 Man 嚟啊，阿 Man 嚟啦，阿 Man 啊，嗱，裏邊2隻鬼都仲喺度噶吓，2隻鬼都仲喺度，哎呀，呢
呢頭講呢頭中喎，man！呢頭講兩隻鬼都喺度，真係即刻中喎！哇，真係好彩喎，阿 man！如果正話阿 Ben 係爭一鋪牌啫喎，阿 Man 同阿 Ben 如果調翻轉，調翻轉又唔同講法啦喎！真係整蠱你喎，阿 Man 啊！阿 Ben 三鋪都係第一隻爆煲，點知阿 Man 一嚟咧就已經彩色捉卡，真係真係整蠱你喎！今晚啊副牌整蠱你喎，阿 Ben 啊！冇辦法，正話阿 Man 咧，阿 Man 啊吹完頭啊，你梗係冇洗頭啊，阿 Ben 你阿 Andy 你使唔使洗手先啊？你阿 Andy 啊，仲有最後一鋪牌啊 ！Andy 準備打電話入嚟啊 ！Andy 打入嚟啊 ！Andy，hello，應該彩色牌排第一個咁啊點？真係，真係，咦？唔係喎，我正話唔記得抽翻隻彩色出嚟喎。算啦，嗱，你好彩啦！如果你呢鋪你有彩色，都當你中啦吓。OK。好，五仔葵扇五，煙士最大，二仔最細，而家係葵扇五。葵扇五，葵扇五細啊！細，葵扇五嗌細，好，祝你好運，爆煲。葵扇五啊，多數都嗌大噶嘛。不過都冇辦法啦。嗱，出咗隻鐳，嗱鐳之後你會嗌大定細啊？鐳就大咯。鐳你嗌大咁就好啦，鐳你嗌大就過關啦，因為出隻傾啊。傾之後你會嗌大定細啊？傾之後就細啦。細。真係細喎！傾之後再係傾喎。嗱，咁呢隻傾之後你再嗌咩啊？細啊！都係細啦。哎呀，黑色捉卡！你都過唔到啊！呢鋪你都過唔到啊！有隻黑色捉卡出咗嚟啊！點你都係過唔到啦呢關啊！同阿 Ben 一樣啊，同阿 Ben 一樣啊。好啦，下禮拜見啦。OK，拜拜。阿 Man 揀顏色啦，你阿 Man。而家剩翻4個顏色啊，啡色、綠色、粉紅色、白色，你之前都曾經攞過晒噶啦。Alberto 啊，等等。阿 Man 要啡色 ，OK。咁而家剩翻3個獎品啦，剩翻3個獎品。好，歡樂卡嚟。好 ，Alberto， 梅花鹿，新蒲崗王子啊 ，Alberto， 梅花鹿。Amandy 西半山大。好，狗仔啊，葵扇狗，葵扇狗，繼續大。哎呀，爆煲，四仔啊，爆煲，四仔爆煲。下一位有冇下一位挑戰者？太古廣場歡樂卡等緊大家。KB 係咪猜佢啊 ？KB 喺咪度？係咪開思路？哦，係喎，佢上次贏過嗰個鎖匙扣喎，贏咗鎖匙扣嘅喎。紅心三，
哎呀，紅心4啊，紅心4，紅心4。好，梅花女，梅花女。細，哎呀，葵扇女啊，大啊，爆波。好，跟住下一位去翻 Alberto， 葵扇9 Alberto 喺咩度？喺度 Alberto 葵扇9，拼等陣，Alberto 葵扇9，大，好傾啊，紅心傾 Alberto 繼續紅心傾，過到隻狗咧，快啲啦，有客到啦，好似快啲，睇佢出嚟係咪要車先？細，好啊，紅心6，佢 call 車嘅，應該 call 車嘅，紅心6，要大，好啊，紅心10，仲有兩關，紅心10 Alberto 紅心10，第四關啊，大家要過5關，斬6將，第四關，細，好嘢，紅心5，最後一關 Alberto 最後一關啊，紅心5，會唔會係正路牌呢？正路地偏門呢？大，正路係大，哎呀，開偏門啊，有客到啦，sorry 啊，做嘢先啊，下一個到拼，下一位拼之後就到翻 Alberto 啊，拼準備，拼喺咪度？拼舉手先，拼。好，10仔，紅心10，拼紅心10，拼之後去翻Alberto 啊，拼之後去翻Alberto。今日兩隻鬼已經出咗啦吓，兩隻鬼已經出咗鬼門關啦，呢度已經唔會再有鬼噶啦裏邊啊。拼細，紅心5，而家剩翻3個獎品啊。紅心5，有冇人解釋俾阿思豪聽啊？我哋玩緊乜嘢啊 ？Data 可唔可以解釋啊？大，哎呀 ，sorry 啊，細啊，爆波啊 ，sorry 啊。第一 round 爆波，拼第一 round 爆波，跟住去翻 Alberto 第2 round。This playing card from Niagara Falls。祝你好運啊！5仔，街磚5，大 ，Big Yeah King， 葵扇 King Space。King 細 Smaller 街磚9 Diamond Line What's next? You guess next 細 Smaller OK good 6仔梅花6 Cup 6 What's next? Bigger. Yeah, good. Cup 7. Last one. What's next?
What are you doing with this card? We're playing games. We guess next bigger or smaller. 最後一關，第5關係大，祝你好運 ，Alberto 大，好嘢 ，Alberto 過關 ，bingo，好嘢，第3 round，耶！剩翻呢3隻，白色、粉紅色、綠色。Alberto 要咩色 ？Nice, La Bubu. No, it is La Fufu. We call it La Fufu. Do you have more cards from Naira Force? No, I just got one. This playing cards from Data. Data give me this playing card. 拼拼喺度 ，OK。拼拼仲有2 round 啊。Here call La Bubu, yeah. I know. But that is not true. So we call it La Fufu. That is a fake. This is a fake. That is fake La Bubu. That is not true. Okay? So we call it La Fufu. You know that? That is a fake. It is a fake toys, you know? So we call that La Fufu. Yeah. 好，拼拼嚟，拼拼二仔，紅心2，拼拼紅心2，大。紅心5，拼拼紅心5，紅心5都係大。哎呀細啊，街磚5啊，爆煲啊，細咗啊，過到呢關就搞掂啦，過唔到呢關。好，仲有冇下一 round？ 好，仲有一 round 啊，玩埋佢。咦，又係紅心2喎，又係紅心2啊！大紅心5啊，紅心5細，哇！果然係細喎，好嘢喎！你心血來潮喎，拼拼啊！呢隻細開得好啊！大好嘢啊！葵扇10大，跟住細。好嘢啊！最後一關啊，街磚7最後一關，睇下最後呢一關啊，好緊張啊！大，祝你好運啊！祝你好運，拼拼大，好嘢過關，好嘢啊！拼拼啊！嗱呢隻開得靚啊！拼拼5仔嗌細，呢隻開得靚，七仔都係可大可小，好啊！咦，正話係咪Alberto未揀啊 ？Alberto 揀咗顏色未 ？Alberto 揀先。你揀咗綠色，我睇唔到啊。Alberto 係綠色，拼拼白色、粉紅色要咩色？要白色。好，阿 Jason 嚟，先嚟一隻梅花煙。哇，晚安啊 ，Uncle 仲喺度。偉雄食緊豉油雞，哇咁正，細。好，紅心8 ，KB 喺咪度啊 ？KB 仲有2鋪牌嘅喎。大家幫我睇下 KB 嗰個直播喺邊啊？佢有冇嘢做緊？大好嘢啊！積葵扇積，
葵扇竹細，哎呀，爆煲啊大啊！可惜你唔係阿 Tim 或者 Andy 啊！佢兩個玩嘢咧，分鐘佢哋調翻轉嚟玩嘅。我哋正路咧係諗唔到佢嘅玩法嘅。第二 round 2，階磚5大。哎呀！KB 行緊團工出翻九龍 ，too bad。如果 Jason 你學阿 Andy 玩法就啱啦。嗱 ，Andy 好多時五仔佢嗌細嘅，哇，跟住大啦，再大啦，哇，哇，你過得一隻，過唔到呢關喎，過得一關過唔到第二關喎 ，Jason， 哇，五仔，哇，3 pair 5，四仔。哇！呢鋪好難玩喎，呢鋪5 3 4 3 5喎，真係哇！呢個陷阱嚟嘅喎，呢鋪哇！呢個地雷陣嚟嘅喎，呢鋪邊個都搞唔掂喎，呢鋪神仙都搞唔掂。第三關啊，第三 round， King 階磚 King。嗱，呢副牌已經冇咗彩色同黑鬼噶啦吓，細好葵扇9，發喵食緊雞翼 ，round 3 seal 都識喎 ，round 3玩埋呢局食嘢先。跟住要大啊，哇，好嘢啊，擂紅心擂細，好嘢啊，葵扇竹，好，仲有兩關啊，Jason 仲有兩關，細，正路都係細啊，哇，緊細啊，好險啊呢鋪，最後一關啊，哇，會唔會出隻公仔咧？會唔會再嚟出隻 King 或者出隻煙咧？睇下正唔正路啦 ，Jason 啊，第 last one。正路都係細嘅，祝你好運細，耶 bingo！今晚剩翻一隻立夫婦啊，剩翻一隻粉紅色喎，好似，係咪留翻俾你啊？呢一鋪又叫正路啦，但係你都估得好啊，留翻呢隻粉紅色俾你啊！等你翻嚟係咪？你仲有兩隻，你係純玩啊？好啦，純玩啦。